咁啊咧睇下嗰啲植物嗰方面啦，咁就呢一棵咧就叫如意啦呢啲。咁樣咧佢初初咧就係六棵咧就綁埋咗一齊嘅。咁養得耐咧，咁就一定要係分開佢咯。咁就剪開咗出嚟咁樣。咁就兩棵一齊種啦，到呢棵同呢棵。但跟住咧都得一棵咧係有根生出嚟，因為呢棵咧就啲根都係有啲變咗，剪咗佢先，就留短啲，睇下可唔可以救唔救呢棵。就用呢個細缸，再試一係。咁呢棵咧就半年就生翻啲根出嚟，就應該有好大機會成功啦。頭先記得呢啲葉咧有塵咧，就揾啲水就抹一抹佢咯，輕輕用手都得嘅。因為佢本身係層蠟質咧，就可以抹咗佢一半年之內咧就會開始有啲塵，咁整咗就好好。如果佢靚咧，就一定係好挺身啊！睇到呢棵就弱少少，所以佢有啲瘀身咗。所以佢一吸咗水，佢就會慢慢好啲咯。所以要等啲，等慢慢適應翻要新光先。係一定要有根生出嚟，好似呢棵咁樣咯。佢可以用泥種得，其實都可以試啊。所以一定要個條件，你唔可以變，如果變咗即刻剪咗佢。啲水咧會有泡變色就一定要轉，唔可以差啲嘅情況咯。就做啲水，如果再差啲就一定要換水咯，因為加啲水等佢啲唔得嘅水咧就走出嚟先。要整，基本上都係熟晒就換一換咧就好啲啊。另外一棵啦，咁就喺孔雀魚度種啦試下。有呢啲另外一種嘅植物，我睇下將擺翻個名喺個網上邊，都係相類似，不過佢嗰啲頭先即係就紅葉啦，呢種係綠色葉或者綠色白色嘅。因為掛喺呢度咯。我呢棵好細，不過佢又有根咧。之前種到有根，所以就將個根咧就放喺水入邊。我睇到根喺呢個窿呢度。生就睇下個黑月光。就一試下，如果佢得咧，一路生。佢如果養啲孔雀魚咧，如果有植物咧，就幫到佢可以養到機會大咯。最好養浮萍或者係水草咁就即係啲細魚出世機會大。因為試下呢個得唔得？同埋可以睇下佢可唔可以種到同一時又種到植物，又養到魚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咯。如果有陣時如果簡單，其實最緊要可唔可以有根，就可以放落去，可以擺一塊葉都得嘅。好，多謝欣賞。